哎呀，大家好啊！又係你嘅節目主持人阿 wing 啊。自從細個睇完頭文字 D 之後咧，我又覺得哇，依架車其實係幾特別嘅。呢架就係我而家要介紹俾大家嘅 Steel 80咁樣咯。呢架係頭文字 D 裏邊咧，真子同埋沙雪揸嗰架咁樣嘅跑車啦，算係跑車。咁呢架車亦都有段古嘅喎。嗱，呢個係一個江湖傳聞，我唔知係咪真啊。大家聽一聽咁就算數啦。傳聞咧就係當年咧，佢哋咧就係冇呢架咁樣嘅 Steel 80嘅。嗰陣時只有180同埋 S13。又好神奇嘅喎，成件事好神奇嘅喎。佢哋話日本嗰邊咧有好多人揸 S13同埋180嗰陣時咧出咗意外，咁啊撞咗咧，咁佢哋就發現佢哋可以將啲湯嗰啲車啊，即係話要廢嘅車前邊嗰節安呢個S13，後邊嗰節安180，係完全吻合到，係可以安到架咁嘅車出嚟嘅。咁嗰陣時係好多人工手製嘅咁樣合體車啦，積木車啦，嗰陣時應該都係叫積木車噶啦嗰陣時。咁冚咗出嚟，咁啲人又繼續揸噶喎。咁佢哋覺得可能原廠都覺得啦，哇！你哋自己咁搞又好似 work 喎。咁不如我啲海外版，我試下咁樣冚啦，咁樣組裝一架咁樣嘅車出嚟賣海外啦。我呢個唔賣本地啦，咁佢就將 S13個頭冚落呢個180個尾度，咁賣出去就會出現咗呢架咁嘅 Steel 80啦。咁呢架車就應該好似淨係賣歐美定係點樣咧？好似日本就比較少賣嘅。通常都係賣180同埋呢個咁樣嘅S13嗰陣時啊，嗰一時嘅嘢，呢個係傳聞啊，大家聽聽咁啊算啦，咁好啦，咁今日就同開箱啦，呢個黑盒 Tomica 嘅 Steel 80啦，開啦，都冇咩話特別嘢嘅。哇！有少少危險啊，台有啲亂，爭啲跌咗啲嘢落地下。好，開嚟睇下啦。都係啊，全新未開就第一手開俾大家啦。你見到啦，始終係黑盒車嚟嘅。黑盒車啲細節咧就一定會好過其他嘢啦。你見到嗱呢啲底咁咪有翻啲細節咯，起碼我摸落去睇落去開心啲啦，係咪？有時候我覺得呢啲細節嘢係要有㗎，唔好咁懶。有時候係成本啊，慳得1蚊係得1蚊咁。有時候但係，都係唔好咁懶啦，都係嗰句，都係唔好咁懶。你見到啦，呢啲就係講啦，又係嗰啲嘢啦，又係寫呢啲嘅細節嘢啦。係咪？就冇乜特別啦。呢個就係佢嗰個今次嗰個呔鈴係有用心嘅，因為我見真係好似原廠新車都係跟呢個呔鈴嘅，幾靚嘅呢隻感覺，呢隻金絲呔鈴啊，係幾靚嘅 ，OK 嘅。又係呢個 Tomica 嘅老傳統啦。有開門就冇跳燈，有跳燈就冇開門。所以呢個係冇跳燈，所以就有開門啦。你見到都有做到啲細節嘅，係咪？算唔算到？哇，有啲朦，算唔算到啊？係啦，見到有細節啦。呢個係日本車，都係右軚噶啦。係咪？日本車就右軚嘅，比較跟翻香港嗰邊啦。整體上嚟講，啲油面都 OK 嘅，唔係
唔係話好差嘅。咁呢啲燈呢啲細節位就係咪？燈呢啲細節位得唔得？係啊，先轉翻大少少先。燈呢啲細節位就咁睇咧，呢啲咁樣透明膠呢啲位做得 OK 唔錯，可以過，能接受。咁呢啲入風口啊，呢啲細節位都有做到。咁啊尾就嗱呀，你見到啦，個尾就其實係寫180 SX 嘅，即係個尾係180嚟嘅。係啦，咁OK 啦。嗱，呢啲字咧，你唔放大 zoom 入去睇咧，你係睇唔到嘅。有呢啲細節位，俾 like 點讚係咪都 OK 唔錯。整體嚟講都算 OK。咁即係都 OK 啦，試下推啦。咁呢啲都順噶啦，係啲即係日本品牌啊，Hot Wheel 啊呢啲咧，佢推車就係順嘅，一定順嘅。咁有避震嘅呢個，你見到有避震，有避震，推得嚟順。咁整體上可接受，可接受，可接受。即係都要求唔到咁高噶啦。咁有時呢啲係咪好難又靚又平嘅？有時候好多嘢都咁，我哋上一上磅啦，睇下聽講加埋沙雪會重咗，係咪？真係得佢咁有型，有呢個導航嘅啫。其他都係自己揸自己，係咪？呢架都唔輕嘅，43.8克重嘅。咁大家就睇大家覺得如何啦？成架車咁今集就去到呢度啦，但係未完嘅，我決定將佢擺落一個位度。哎呀，嗱，阿珍子就嚟咗噶啦，咁但係遲谷，你係咪仲遲到咧？嚟唔到咧？咁嚟唔到打個電話都得嘅啫。其實我一直都唔明，係咪嗰陣時大哥大其實已經有噶啦，係嘛？大哥大話好老土啊！電話呢樣嘢就已經有噶啦，你打個電話俾佢咪得咯。有時候話哎呀我塞車遲咗啊，其實都係爭個藉口嘅啫。好啦，聽講今個月無限盒係會出呢個詞谷嘅，咁到幾時睇下買唔買啦？買完之後睇下擺唔擺埋落去一齊，等佢哋圓一個夢想啦。好，咁真係今集去到呢度啦。咁see you next time啦，拜拜。